我就同老婆講拜拜啦，驚啊！跟住仲問得好蠢嘅問題，唔知點講問，會唔會再見㗎？咁我老婆答得我好得意嘅話，你唔死咪再見咯。佢讀嘅咧，用神嘅話是嘛？呢個道理咧就可以一見到個護士走埋，笑口成世。點解咧？我平時同佢好過節，想連我車，我應該係今天做咩手術啊？死咯！我一陣間就喺個手術跟住入咗去手術室，瞓咗喺度，麻醉科同你講兩句，做啲乜嘢，一陣間會發生啲咩事。咁照常喺度同你講嘅，係啊，數三聲，吸過嚟嘅數三聲。原來咧數完一，數埋個字咧，未到三已經做，乜都唔知。唔知佢做幾耐，實在個過程都完全做晒，冇停落㗎，都唔知講幾耐。所以咧，總之佢嗰啲人唔醒我，A 周天嘅時候佢講我翻，又係個好人，聲真係死㗎。我好想問下世界，唔到再用嗰啲朦朧嘅光，我心裏邊諗，上咗嚟，又望唔到嘢，仲係睇唔到你喎，唔知點解喎，頂住個唔知做咩事喎，諗下真係快上天堂都同意啦。原來咧，醫生同我講過一句話，佢咪講住我，佢話嗱，一陣點啊？你係人神大，索啊咁樣，索啦，一索一蚊，哇！你知唔知道人生從來冇嗰啲好嘢同我今日去下咧，從來冇試過咧，個男票咧唔係咁正實。我知自己咧冇事啦，應該咧 OK，跟住話佢推返上嚟講麻醉藥咧就 OK 啦，咁樣上嚟講。咁上到嚟講嘅時間咧，我係辛苦做咩咧？辛苦在插住條尿喉，又唔俾你落地，好唔舒服。再辛苦係咩咧？都冇咁多嘅，呢個鼻係吸唔到氣嘅。同埋醫生話咧，冇開你呢度啊，開咗你呢度啊，喺嗰度喺呢度做手術，呢個手術嗰個近度喺呢度，一下變整上去，啱啱秒完，你止血啦，塞咗好多花喺呢個鼻嗰度，嗰啲叫咩沙布，塞咗，所以你唔使開氣，你話口吐先啦。但大家試下唔口嘅，你試下，尤其是醫院唔知做乜都難嘅，好多晚咧就插住尿喉，擘大個口，一路唞氣，一路吐。大家有冇做過呼吸啊？我諗同我做過呼吸都好痛，成晚自己都想落地，不能出去，又想唞氣，只可以覺得好辛苦。嗰晚咧就成日頂住。咁啊，從來未試過一個
第一就一個十字架，第二個咧就係鮑思高聖上。點解咧？中執事香港仔工業畢業生，我就聖類斯畢業生。我哋兩個咧就係呢個鮑思高慈幼會嘅學生，所以大家好想望住鮑思高。嗰個十字架就擺咗喺個 tray 嗰度，嗰度擺成對擺度，望住十字架。突然想到，其實而家咧好似自己受緊苦，望住個十字架，十字架上嘅神個耶穌係點嘅咧？我諗佢冇咁舒服，至少冇冷氣。第二就我瞓低佢伏喺度。仲有，我仲有人等緊我，個耶穌啲靚嘅走晒，嗰種孤獨，嗰種痛苦咧，我諗我都唔想。咁唯有點啊？唯有自己忍受、忍耐啊！喺嗰陣時咧，再諗到一樣嘢，到成個人生開始慢慢出翻嚟，由細細個。點樣領洗嗰啲嘢出嚟？咁尤其是係咧，到執事呢個階段嘅嘢咧，出晒嚟啦，好多嘢。我好少喺度嘅兩個人，我做執事咧就算好衰到啦，多數唔喺度啦，多數喺邊啊？去咗，唔知我喺邊啊？我喺偷緊啊！我喺度。呢度啫，我都成日少少講。嗰度咧，我覺得自己可能啱啱做錯事啦，我自己又食啦。當然其實咧就同教嘅時間有好多摩擦嘅。咁以前嘅咧好聽少，所以搞到我自己咧好辛苦，好反省自己。究竟做個執事乜嘢？我要點樣繼續我日後嘅執事職咧？我有病嘅時間咧，做咗執事咧2年鬆啲嘅啫，仲有時間佢都唔點算咧？所以為我嚟講咧，呢段時間我一晚，我就係一個好大嘅反省。我唔願意。再過呢個嘅生活，我希望我自己能夠改變自己，我希望我能夠咧跟翻天主，所以咧就喺度嘅時候會心發生。雖然有段時間咧俾你休息，因為冇咁衰㗎嚇，亦都有個幾月時間喺屋企啦，我無聊啦，我想自己咧。寫喺曬，一路寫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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咧就過咗呢個時候，跟住翻工。以前咧，我喺部門裏邊咧，冇乜人夠膽同我傾偈。好係，會㗎，真係好。我根本翻第一日咧，笑好成手。嗰啲同事好似你咁啊，早晨，邊位啊？唔係嘛？我哋今日見緊人嘅，你做手術做咗咩啊？做親邊個位啊你？冇啊，係啊，佢面得㗎。叫我就開始咧，嗰時都係咁睇到佢生活。跟住喺嗰年咧，我就開始考慮一下究竟我喺基督教徒究竟應該要點樣去履行我嘅職責。咁啱嗰時咧，我哋執事就開會啦。咁我成日志願神父咧，神父主教啦，就話：執事。我唔好同我喺聖堂裏面
你唔知屬於上屬於呢個地理環境啦。我哋上次呢個知道堂咧就北區院裏面，圍住我哋咧一係公屋，一係私樓。翻聖堂咧，個個都揸車。教友咧又唔見佢有咩問題。當我哋都以為咧呢個世界係點啊？咁開心㗎！係啊，你唔行出去知啊，個個都係咁咯，係每日翻去點咧？係望完晒點啊？原來佢哋個 office， 佢哋個唔係 office， 佢哋聚集地就喺垃圾站後面一塊地嗰度。佢哋點樣咧？就係每逢翻工咧，所有人都要去嗰度打卡，打完卡就行去你執垃圾嗰一塊地方。有啲人咧要行半個鐘，有啲人去到好耐冇咁遠，都要去嗰度打卡。幾多人咧又唔話佢，咁就同啲人傾下偈咁你冇受套嘅？係啊，老闆你哋都對我哋，你鬧咗穿咗就點啊？食自己㗎咯，係咁㗎啦，我唔會再俾你㗎，所以你小心啊，信下都係㗎，自己整㗎咋。開始咧就講呢個世界係有一啲叫做在職嘅錢好少，但係都要做，唔係好特殊，都要做。開始咧就接觸唔同嘅人，咁喺嗰度咧，除咗清潔工之外咧，我哋就亦都有做到另外一樣嘢嘅。嗰樣嘢咧就叫做移民，唔知有冇聽過啊？咁當其時咧，我哋發覺咧喺嗰個區嘅人咧，呢區嘅人咧好多需要，譬如啲電飯煲啊、電器咁樣，因為劏房啊，好多劏房喎。佢哋睇唔到，心又買唔到，咁唯有點咧？希望我哋能夠俾啲20個人收佢，所以我哋咧就喺每逢雙數月最後一個主日咧，我哋就喺一條街嗰度擺地攤，擺啲嘢出去就俾佢點啊？俾佢哋咧去換埋拎，咩要換啊？知唔知啊？點解唔俾佢拎啊？你快啲專業佢，俾人哋換嘢啫。當然，佢俾我啲嘢咧。大致上都係佢出垃圾站啦，不過要同佢，咁我哋去邊度攞嗰啲二手嘢出嚟咧？我話咩啦？整間垃圾房啦，轉頭做堂啦，玫瑰堂啦，攞多次啦，聖安多利堂啦，或者其他嘅點解咧？
啲嘢屋企咧係冇喐過㗎，黑粗粗㗎，連口都未搣，新㗎，當然你冇用過㗎，好多㗎，係啊，我哋係咁㗎，所以咧聽過啲文文，我哋車去我哋嘅英文名叫點，咁譬如我啲人咧，咁就開始做緊啲，咁而喺嚟嘅時間咧，同嗰啲街坊熟咗啊，大家傾偈，點解你有咩問題啊？有啲嘢啊，咁解佢哋咧，我哋就上去屋企嗰個院咧去探訪佢哋啊，去探訪佢哋啊，而事實咧就做咗。好奇怪，好奇怪嘅，做呢個活動咧係天主預備，因為咁耐咧，從來冇因為打風或者咩咧停過喎，試過㗎。本來落住黑雨嘅，不過開始嘅時候咧，出陽光喎，深夜走嘅時候係話雨啊！執完上咗個車，行咗嗰度落到，係咁啊！次次都係咁，自己硬係咁樣啦。咁於是咧就不過咧，好見到神點解咧？去到2020年初咧，又發生一件咁嘅大事，大家記唔記得？2020年發生咩事？新冠肺炎。你點玩啊？出得街嘛？你仲最慘啲人都搞咩？所以佢嗰時咧，你冇得做停咗。停咗嘅時候咧，就同其他嘅教友喺度傾，做咩好啊？大家記唔記得嗰時咧，香港最少做嘅係咩節日？送口罩，個個都送唔掂㗎，個個都送㗎。想咯，有個做到生活咧，就開始送口罩，冇咩辦法㗎，送口罩。咁啊，同嗰啲街坊聯絡下，而家你點先？有冇問題先？有啊，就是咩問題咧？冇講。點解啊？因為嗰刻係冇到街市，做咩㗎？打兩巴。食肆都係重災區，香港時咧一開始冇公開即係冇咩啊？冇發生，所以咧我哋就開始咧，希望可以幫到你。咁啊做咩咧？嚟到數開始咧就送嘢嘅，咁咧就初都唔知送得到。所以咧，我哋就問我哋最近嘅神父主教，其實問佢點解知唔知啊？多錢啊！你問佢有水㗎啦，係咪？佢話講句好簡單，好簡潔嘅，我寫翻嚟就話送米。所以咧，一次就會做俾人崇拜。咁我哋咧就喺呢個先活動咧排啲單位，搞唔掂出時間去
所以我就說啦，送呢個咩事咧？而家開始就講送食啦，開始送食啦，係錢喺邊度嚟啊？我份工有限嘅啫，我得幾多啊？係咪？所以點做咧？大學咯。所以嗰陣時咧，我開始同大家傾，可唔可以俾捐助俾我哋社會運動咧？喺個地方定期送嗰啲物資俾嗰啲人士幫助有關，咁就完全都要希望啲事情嘅真係有希望啊！冇諗住嗰啲嘢咧，咩啊？係傳播諗唔到啊！捐錢俾你哋諗唔到，發咗3個WhatsApp出去，一個星期收支票，跟住我哋嗰個堂區秘書話俾我知，執事收到支票，我問佢有幾多，佢影咗張相俾我，跟住我架車隔離，個支票有2串，所以都大嘅，會發生。跟住開始咗支援活動，咁我哋就做咗幾多條嘅嘛，中年就做咗10幾個月嘅，年幾㗎，幾個左右嘅，係冇斷過線啊，一路咁做，所以咧冇幾耐完咗以前，我籌備小人仔去傻更更。因為第一日，我同嗰個話俾我聽，冇同人嗰個同我一齊行，跟住後佢講好多啦，行下，佢話出事有冇號？佢哋話不如租咗佢啊！我話做咩啊？唔知啊。我租咗度咧，開始咗小人仔。小人仔嘅一世，到當時因為我做咧，已經做咗4年。喺裏邊咧，我哋做部分補習，我哋派嘢食，我哋支援康復戶，我哋探佢，我哋幫手。所以咧，我一切我係從嗰晚做完手術開始，人生係人，當我哋出現一啲睇落去好難過嘅時刻，呢個其實可能係一個點樣幫住自己，讓天主咧喺我哋生活裏工作，帶領我哋。只要你唔好死佢自己啲嘢咧，一定會有出路。所以今日嘅題目實際係一個希望嘅小事情。讓我哋諗一諗喺人生裏邊咧，點樣去回應天主，點樣去暴露出天主聖神嘅呢個。點樣做到寬恕佢？你唔係寬恕人啊，你寬恕自己㗎。冇錯。知唔知啊？嬲一個人咧，你好傻。第一，你哋嬲佢又唔知嬲佢，都搞住自己。你自己好叻，係啦，因為你係自己嘅人，唔係佢㗎。完全係為自己嘅，所以寬恕人，你寬恕自己。第二樣嘢，耶穌點講㗎？
兩天主嘅人，我哋寬恕我們的罪過，如同我們寬恕別人嘅罪。呢個就係我哋應有嘅態度。我哋先求人寬恕，邊啲寬恕？要先能夠有天主一種我哋嘅心去寬恕人。記住啦，你嬲人咧，唔係對佢唔好啊，對自己唔好啊。好中意人㗎，我哋去指人嘅時候咧，有時候一隻手指對住你話，三隻指翻自己傻傻嘅。呢樣嘢我試過，你越唔中意嘅人咧，你真係想寬恕佢，或者佢寬恕你咧，你先做一件事，為佢好。你做第一樣嘢，佢遇到，你能夠做到嘅佢遇到，佢唔係佢，佢點話？自己能夠改變咧，所有關係都唔係佢幫咗你，差唔多嘅。好啦，好，咁咧就與時間關係，咁咧就呢條算啦啊，跟住。
有一天我发现，我有一个